今日要介绍翻英皇金业平台下载。首先，我哋要登入 mw801.com， 然后见到有平台下载，揿咗入去之后，就会见到英皇金业真实账户平台。咁如果你想揀模拟账户嘅话咧，喺左边呢度亦都可以揀翻模拟账户平台。咁下载程式之前咧，我哋要download 咗一个叫做 Java 程式，然后按下载真实交易平台，按一按之后亦都会自动下载。按下一步，下一步，再下一步，咁就完成安装噶啦。去翻我哋嘅桌面，你哋都會見到有個英皇金業平台嘅捷徑喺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